大家好，我係十里人灘瓜瓜，歡迎大家收睇我今期嘅頻道吓。今期嘅話咧，瓜瓜係揾到一個向南嘅無敵海景嘅敦豪湖嘅一個三房，喺之前兩房嘅一個價錢就可以買啦，425000送埋我哋嘅家私家電高樓層啊，20幾樓吓。咁呢個價錢嘅話咧，真係前所未有吓，好多向西斜嘅，同埋咧鳳罅太海嘅三房都係38萬319萬吓。呢個咧係無敵海景吓，正南方向敦豪湖，哇！呢個採光同埋通風啊，非常非常嘅 very good。而家嘅話咧，業主嘅話咧，真係425000實收就 OK 啦吓。咁我哋而家嘅話咧，係嚟到我哋海月灣呢個小區呢度啦。我哋呢邊咧係28座路宏呢邊吓，呢個風景嘅話真係非常非常嘅哇塞！咁呢個小區嘅話咧，住起嚟吓都係非常嘅舒服。我哋呢度落嘅綠化吓，喺呢度啊揸單車啊、跑步啊，我哋嘅貓貓狗狗喺呢度散步吓。下晝嘅話喺呢度捉象棋、打乒乓波、打羽毛球，非常嘅靚。因為呢個小區嘅話咧，佢係平整嘅吓，咁方便嘅話咧都係非常之方便。我哋大門口嗰度吓有一個亞婆角嘅一個街市啦。如果係19座呢邊吓，都有個3期嘅海鮮街市。呢兩個街市嘅話，行路幾分鐘吓，從我哋大門口出發都係行路幾分鐘。同埋咧，大家坐車又係好方便吓。我哋大門口嗰度行路吓7-8分鐘啦，可以到我哋嘅一個3期嘅交通中心啊，同埋我哋3期嘅萬田超市。去早巴街，哇，都係非常之方便吓。去3期遊艇碼頭都係幾分鐘，哇！我哋要長住都得啦，度假都得啦，然後養老都得啦。呢個屋嘅話咧，真係非常非常嘅靚吓。好啦，唔講咁多啦吓，跟住我哋鏡頭一齊去睇下啊。咁我哋到咗呢個單位呢度啦吓，再簡單講下呢個單位嘅一個情況。首先咧，佢呢個係高樓層啦，25樓，佢呢個係敦豪湖吓，3個房間嘅話咧，視野都係無敵嘅好。我哋大陽台嗰度係無敵嘅一個海景，正南方向送家私家電實木嘅一個家私吓，封好窗嘅，然後咧做好我哋嘅紗窗，3個房間嘅嗰個海景嘅話咧都係 very good。而家嘅話咧係賣425000就 OK 啦吓，以前嘅話咧都係90幾萬嘅一個價錢啦。咁而家嘅話咧425000就可以買到啦，2房嘅價錢可以買一個大3房，而且咧正南方向3個房間嘅景觀都係非常靚吓。OK， 跟住過嚟一齊睇下呢度嘅話咧，業主咧佢係換咗一個密碼鎖啦，就係唔帶鎖匙啊，都唔緊要，我哋記得密碼就 OK 啦。咁呢度玉富花園呢邊咧，佢係擺咗一個小嘅一個鞋櫃吓。如果人多嘅話咧，呢度都可以做到一排嘅鞋櫃。有冇覺得呢個鞋櫃呢度比較高啲咧？嗬，比我哋迎海呢個牆吓高咗啲。咁我哋做到呢邊都係 OK 嘅。嗱，風窗嘅話咧已經做好啦。咁呢個係12升嘅一個萬家樂嘅一個熱水器。呢個嘅話咧，燃氣都已經接到好啦吓。咁呢邊咧，我睇好多業主都係擺我哋嘅單車，或者咧我哋去游水嘅嗰種玩具都可以嘅。咁呢邊嘅話咧，一落嚟就係我哋嘅一個廚房啦吓，比較簡單啲，2個門嘅一個梅啲嘅一個雪櫃，係老款。咁呢邊嘅話咧，2個排插煲飯啊、煲湯啊吓，都係呢度。咁佢全屋嘅話咧，算係比較乾淨啦啊。呢度嘅話咧係一個萬豪嘅一個爐頭，呢邊嘅話咧佢係向北吓，所以咧夏天煮飯嘅時候咧可以好似我哋要富花園咁打開窗煮飯都冇咁熱啦。呢度有個櫃就係俾你擺啲嘢咁呢度嘅話咧仲有一個位置可以利用翻吓，呢度可以做翻我哋嘅一個櫃啦就係咁。呢84個方嘅話咧，呢一邊嘅話咧可以擺我哋大雪櫃或者係做一個酒櫃都係 OK 嘅。咁呢邊嘅話咧就係我哋食飯嘅一個位置嚇，呢度嘅話咧就係冇一個餐座，少咗一個餐座。然後咧牆身咧呢度嘅話咧有啲污糟啦然後佢呢種梳化嘅話咧咁過嚟有啲
霸位置啲啦，少少啊。呢個最主要就係我哋嘅陽台嘅景觀嚇。我哋等一陣一齊睇，先幫大家試下呢個梳化。梳化嘅話咧，呢個到時我都可以換一個俾自己中意嘅。呢種嘅話咧，淘寶都可以買嚇，唔貴。咁呢個茶几咧比較大啲啦，擺我哋嘅生果啊、瓜子啊、花生啊、奶茶都可以擺得落。呢度嚟嘅話咧就係大家庭嘅 party 嚇，呢度2、3個人，呢度3、4個人。外面嘅話咧仲有2個凳，仲可以坐2、3個人啊。咁呢度嘅話咧係一個電視櫃啦，電視櫃咧係以前嘅一個款式啦嚇。咁呢個海爾嘅一個電視嘅話咧，而家都係比較而家都可以用得比較大啲啊。有一個大嘅一個1.5匹嘅美的嘅一個空調。咁可以留意到咧，牆身嘅話咧，大廳嘅牆身有少少嘅污糟啦，其他都冇咩好大嘅問題啊。業主咧喺呢度做好我哋嘅一個紗窗，窗簾已經做好啦。咁佢呢度就係我哋騎樓嘅位置，哇！呢個風景真係好舒服啊！正南方向嚇，仲可以睇到我哋小景灣嗰邊嘅一個沙灘愛美酒店、鳳凰酒店，然後再過嚟就係3期嘅遊艇碼頭啦。前面呢度嘅話咧，就係我哋6度呢個位置，哇！前排都係別墅區啊！呢個風景嘅話咧，真係靚正嚇，多重嘅一個景觀啊。然後咧喺呢度，哎呀，就係睇睇海，就唔使去沙灘睇海啦。呢度嘅話做好我哋嘅防盜網啦。呢個大海嘅話咧，應該好值錢嚇。呢種景觀嘅話咧，應該係值10皮嘢，應該係 OK 嘅嚇。業主嘅話喺呢度做好我哋嘅一個洗衣台啦，冇洗衣機啊。啱啱嘅話咧冇反台列，呢架嘅話咧係冇洗衣機。晾衣架嘅話咧係做好嘅，不過咧咁嘅一個鐵絲嘅話咧，以後冇咁襟用嚇。呢種係鐵絲，以後咧難免會生鏽嚇。咁接住過嚟咧，睇下我哋嘅一個3個房間嚇，84個方嘅一個結構嘅話咧，就係3個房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啊！呢個光線啊，帶大家睇下啦嚇。嗱，呢個係轉角位，轉角位嘅話咧，呢度可以睇到我哋3期嘅愛琴海商業街啦，同埋呢度嘅別墅區啦。哇！呢個海景，哇！一起身就係咁嘅海景。非常靚嚇，紗窗已經做好啦。佢咧都有一個唔夠完美嘅地方，就係我哋呢個地板嚇，到時候咧要重新做啦。呢個係木地板，到時候要重新鋪咗佢啊，再有一個甩皮嘅一個現象嚇。可能全屋都係要鏟過先油成自己中意嘅顏色。1.8米嘅一個大床，呢個大床嘅話咧都係比較舒服，少咗一個衣櫃啦嚇。以後咧呢度可以做一個轉彎嘅一個衣櫃，都有冷氣機同埋我哋嘅電視。咁呢種牆嘅話咧，以前可能係焗緊嚇，有啲開裂咁嘅一個現象。呢度咧睇下小房間嚇，小房間咧佢係做好呢個係買嘅一個榻尾啦不過咧呢度風景嘅話咧都係非常靚嚇。睇呢邊嘅一個別墅，呢邊係咧有啲西斜啦嚇。下晝嘅話咧比較熱啲，冷氣嘅話咧都係用咗我哋格力嘅。牆身咧呢度有啲污糟啦嚇，到時候真係要重新油過我哋嘅牆啦，可以油成白色，睇上去更加光猛都有人咧喺呢個牆嘅話咧鋪咗佢做走櫃㗎，都係有。睇下我哋嘅廁所嚇，廁所嘅話咧都係非常景觀都係非常靚嘅。不過咧我哋平時咧都好少打開嚇，加一個紗窗嘅話咧係可以打開嘅。呢邊嘅話咧就係開發商送嘅一個標準啦，自己冇用路呢種嘅話佢係自己加嘅呢種平時嘅話咧都係咁關注就 OK 啦。呢個嘅話咧係佢自己重新換嘅嚇，呢個洗手台呢個洗手台嘅話係咁之前咧可能咧得閒過嚟煮下嚇，
咁呢個洗手台嘅話咧，睇上去比較靚啲，唯一不足嘅話就係呢個門嚇，可能要全部換晒啦。呢個有水泡嘅一個痕跡啊！哎呀，呢度仲係有喎，可能成個門都要換晒啦。到時候要重新搞下啦。咁呢度都係有嚇，啱啱留意到啦。呢個嘅話咧都係一個水浸，要水氣啊、濕氣啊，就係咁。呢個門嘅話咧要換晒啦。最後睇下呢個房間，呢個房間嘅話呢個係滿床，然後咧擺咗一個上下床啊，兩個小朋友都可以瞓得落。咁呢邊嘅話咧景觀都係同我哋四房間係一樣嘅，紗窗咧已經做好啦。睇三期呢一邊呢個景觀嘅話都係非常非常嘅靚啊！哇，喺呢度讀書啊、寫作業啊，都係覺得呢個感覺都係幾好。牆身嘅話咧係有啲唔夠完美嘅地方啦，同埋呢度嘅話咧係翹起嚟嘅。我哋齊下，你可以發現可能木地板嘅一個原因啦。使用嘅時間久咗耐咗呢個咧唔緊要三個房間嘅木地板都係重新鋪咗佢，重新黐我哋嘅瓷磚都 OK。咁呢邊咧有一個大嘅一個衣櫃啦，呢個衣櫃嘅話咧可以擺好多嘢喎。係點開啊？咁哇，可以擺好多嘢。上面嘅話咧仲可以擺啲嘢，不過呢個質素嘅話咧就係麻麻地啦。用嘅話咧係可以用嘅，就係咧質素一般般亦都有冷氣機。然後呢個單位咧就確實係咁睇完晒，我哋可以出翻嚟陽台呢邊做翻我哋少少嘅一個總結先嚇。講下呢度嘅優點啦、缺點啦，就係我自己覺得好同埋唔好嘅一個地方。講下呢個缺點啦。首先咧，佢要買一啲家私家電啦嚇，我哋洗衣機啦，我哋嘅餐台啦，同埋咧可能衣櫃如果覺得唔好，可能要換一啲家私家電啦，可能幾千蚊就 OK 啦。咁第二個嘅話咧，就係我哋啱啱睇過嘅牆身係有開裂嘅一個現象，同埋咧污糟嘅一個現象。重新油過呢個三房嘅話咧，睇你點做啦幾千蚊啦、8000啦、9000啦、1萬啦都 OK 睇大家要點做。咁第三個嘅話就係我哋木地板同埋我哋嘅門框嘅一個問題啦。重新鋪咗佢可以做我哋嘅瓷磚比較襟用啲。呢種門嘅話咧，其實門係比較細嘅小嘅一個問題，最主要就係木地板嘅嗰個問題工程比較大，要一段時間啦可能15日，可能20日，可能半個月咁，睇大家嘅一個材料啦。呢個咧都係要抌錢落去可能全屋冚唪唥層搞晒，可能3-4萬啦要睇你點搞如果你豪華啲4-5萬啦如果你仲要豪華啲嘅，咁再抌啲錢落去啦普普通通都可以做2-3萬都係有嘅可能比較困難2萬比較困難，至少要3萬咁啦OK， 呢個都係佢嘅一個缺點仲有冇缺點咧？都係有我哋呢兩個房間嘅話咧係西斜嚟嘅下晝咧比較熱。除此之外咧，好似冇咩嘢大嘅一個缺點啦講下優點。第一個嘅話，呢個係正南方向無敵嘅海景，係永久嘅呢10年啦。15年啦，唔會變噶啦，可能係永久嘅一個，可以話係一個永久嘅一個海景啦。正南方向嘅。咁第二個嘅話咧，呢度係3期嘅一個海月灣就係我哋石嶺銀灘比較方便嘅一個園區啦。留低用我哋嘅街市然後咧3期嘅交通總站都係呢度，都係比較大嘅一個園區，比較方便嘅一個園區。
咁仲有一個嘅話咧，就係目前呢個價錢嚇，確實係比較平嘅，全部睇海全面睇海嘅一個3房嚇，425000呢個價錢，哇，非常非常very good嚇！以前嘅話咧都係冇咁嘅一個價錢㗎嚇。我哋年頭嗰陣時候啊，都唔係咁嘅價錢啊，所以呢個價錢嘅話係非常非常頂㗎啦。呢個嘅話都係佢嘅一個優點。咁仲有冇一個優點咧？仲有呢3個房間嘅採光可以睇到佢下晝曬呢邊，早上曬呢邊，佢係全屋嘅話都係有光線嘅。而家係11點幾我哋而家呢邊都係有陽光，所以嘅佢全屋都係非常之光猛光線充足，通風好因為佢3個房間嘅話咧係邊邊位好斜風都係佢嘅一個優點。呢幾個優點咧都係我睇到嘅總結俾大家知。咁大家睇咗呢個單位之後如果想睇呢個過嚟實體考察一下都可以掃描我上方二維碼或者聯繫我下面嘅電話我哋可以約時間過去聯頭好或者羅湖好接到大家。全程嘅話咧係免費睇樓都唔收小費嘅唔使擔心，唔使有其他嘅顧慮OK， 咁如果對呢間單位有興趣，嗱聲聯繫我而家嘅話咧，確實係比較多香港朋友關注我哋十里銀灘。目前嘅話咧，樓價真係非常非常嘅平除咗我哋樓價平、空氣好之外嘅話咧，最緊要就係我哋非常方便，用我哋嘅自己嘅一個路巴車，一日有28個班次一個人嘅話咧25蚊嘅都可以全程高速到我哋嘅深圳嘅羅湖橋社啦、黃貝嶺啦，同埋我哋嘅蓮塘口岸最早嗰班車嘅話咧，係用我哋5期維港灣出發，早上嘅5點50分開往深圳呢3個地方。最遲嗰班車嘅話咧，係晚上嘅7點10分開往呢深圳呢3個地方。如果你從深圳過嚟嘅話咧最早嗰班車係8點半，最遲嗰班車嘅話咧係晚上嘅9點。所以好多香港朋友收咗工之後都可以過嚟我哋十里銀灘呢邊返嚟屋企都係 OK 嘅。好啦，我哋呢期嘅話咧講到差唔多啦。如果你係十里銀灘嘅業主，用埋都可以聯繫我哋我哋可以上門拍攝 video。好啦，我哋呢期講到呢度仲未訂嘅朋友，喐你哋發財小子幫乖乖哋下個訂閱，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堅持拍攝道路上最好嘅動力啦。好，我哋呢期講到呢度，下期見啦，拜拜。